佢係廣州塔入邊，等緊電梯上去，準備上去坐摩天輪。今日唔多人，今日幾好，今日冇乜人。啊，搭咗架 lift 上嚟啦，喺度拍下景先。隻耳仔都暈暈地啊！而家係幾多樓啊？107樓，428米。今日廣州唔係咁好天啊，大霧啊，所以今日可能廣州塔冇乜人。係啊，因為好悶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出嚟呢個摩天輪啦，睇下多唔多人先。可能潮濕啊，好在又唔係好多人啫喎。好啦，轉頭排隊坐呢個摩天輪。樓梯好啦，我哋上啦，我哋準備上船啦。